Hello，大家好，我係小黃兔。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以往嘅一件事識嘅一個人。當時咧我就其實已經移咗民啦。我喺海外，我喺澳洲啦。但係我好中意喺豆瓣上邊發下啲書評啊，發啲生活嘅嘢。因此咧就識咗一個女仔。因為大家睇嘅書比較相同啦，好多嘢就變得同聲同氣。有幾次我返到中國咧，我哋都喺線下約咗一齊玩，我去佢屋企玩，去我屋企玩。但係漸漸深入交往之後咧，就發覺有啲好講唔出嘅奇怪。因為我自己點講咧？因為我覺得佢係我嘅朋友，我就應該坦誠相對。我應該即係點講咧？即係希望佢好啦。我就表達咗一啲意見，即係話你好似你咁嘅人咧，你一定會喺中國覺得好唔開心。你會因為冇咗言論自由而覺得好翳氣嘅。不如你考慮下出國啦，即係有一個唔同嘅人生經歷啊嘛。唔知點解嗰時咧，佢突然之間好嬲咁樣同我講話，唔係好多人好似你咁樣幸運可以留喺外國。你以為呢啲係你努力咩？呢啲係你幸運而已咋。即係話，我留喺澳洲係因為運氣。我唔否認我運氣呢樣嘢啦。的確係好多嘢係天時地利人和，但係我想同持呢啲觀點嘅人講呢，係雖然係幸運，但係呢個幸運係通過個人嘅異常艱巨嘅努力而獲得嘅。當初呢，我喺悉尼大學讀書啦。同屆呢，其實有好多中國留學生嘅，但係最尾留低呢嘅人呢，寥寥無幾。可能大概1000個入邊，可能有那麼幾個手指數得出嘅人係通過自己努力，而唔係通過其他途徑留低嘅。你話我哋係咪純粹係幸運呢？我喺澳洲留學嗰2年啦，我係一路打工一路讀書嘅。我係有時打工打到晚黑11點，尤其我仲記得係新年嗰時打工打到11點，然後返屋企仲要寫論文到晚黑一點到1、2點咁樣。而且因為想慳錢啦，因為自己賺錢自己養活自己，就好多時一餐變咗2餐食，或者係租屋咧就要執出邊啲大垃圾嗰啲家具嚟用。嗰2年基本上冇咩娛樂活動，我甚至連一首歌都未聽過。後尾畢業，我考雅思啦。我當時的確係幸運，仲有話可以雅思考到4個7就達到嗰個移民標準，就可以申請技術移民啦。但係當時咧，我係一畢業咧，我就走去考雅思，而考雅思第一次咧，我就已經過咗4個7㗎啦。呢個係咪我嘅幸運呢？係，的確係嗰時嘅幸運。如果個政策改咗變成而家4個8或者4個9，你都未必留低咧，真係努力都好難。但係嗰時我為咗考雅思咧，我係一路喺工廠做嘢，一路自己心裏邊默默咁喺度造句又好啦，做作文又好啦，反正我喺心裏邊不停咁喺度背一啲嘢。就算好似坐火車聽到啲人講嘢或者聽收音機聽到啲人講嘢我都不停喺度思考呢個，譬如寫作文或者係口語表達，點樣係更加好。就係到咁嘅，食飯瞓覺，連返工都係掛住點樣去提高呢個英文。基本上除咗打工
提高英文啊，都冇咩其他嘢做，係即係搏晒老命，係我哋係抱住一定要移到民，一定唔能夠再翻去嘅心態嚟進行住呢啲嘢，能夠留低嘅好少部分人就係抱住一個必死嘅決心留低嘅。咁冇呢個努力咧，其實氣流咧，大家係可以好快咁度過呢個2年嘅留學生活，但係未必話能夠好容易移到民。我仲記得咧嚟悉尼大學，一開始咧咪好多中國學生會組織一齊去玩啊，一齊去唱 K 啊，食嘢啊。我係冇參加過任何一個活動。你可以話我係 anti-social 啦，咁但係我覺得我嘅時間其實係唔應該花喺呢啲嘢上嘅。所以我好係真係100%努力去達到呢個移民，而達到呢個移民咧，即係好似我哋呢啲冇咩家庭背景，又唔係好有錢，又冇咩特殊技能嘅人咧，就只能夠自己非常非常努力去做，冇咩其他捷徑。正因為我哋冇其他捷徑咧，我哋係搏晒老命去做。所以亦即係點解我哋係喺個機遇面前咧，我哋能夠把握到喺個政策改之前，我哋呢一批可以順利移民嘅原因。但係即係好似我個朋友話齋咧，呢啲個人嘅成功純粹係靠運氣。咁佢有咁嘅三觀啦，所以佢嘅生活方式係我睇起身係覺得好奇怪嘅。佢係即係有咗工資佢就使晒佢。佢成日都講話自己喺淘寶下咗咩幾多單啊，買咗啲咩嘢啊，將自己屋企裝修幾靚啊，藏書幾多啊，佢係講啲嘢。咁我話你係咪要儲下啲錢啊？即係錢使晒去唔係咁好。我意思就咁話。咁但係佢話呢個社會你儲錢仲有咩仲有咩用？即係萬一一個經濟波動或者政治波動，你就錢都冇晒。咁佢就認為個人努力同呢一個命運冇咩關係，所以就佢認為儲錢都冇咩用。咁我嘅觀點咧就係的確係錢喺一些社會動盪時佢會失去，但係唔代表錢係冇用。即使係喺中國發生，譬如上山下鄉啊，或者係文革呢啲事情啊，最尾能夠拯救一個人都離唔開錢。即係有錢未必係萬能，但係你冇錢就萬萬不能。而喺呢個經濟下行嘅情況下，一個人如果將啲錢使晒喺啲物品啊、書啊、咩啊、買嘢上面咧，我覺得係冇咩意義嘅。因為到最尾呢啲錢係唔係呢啲物品係救唔到你，但係講得難聽啲，你有一筆錢，你就算潛逃去外國又好，買張機票走佬又好，你起碼有條生路，唔至於話你乜嘢都做唔到。咁所以因為我覺得同呢個人咧，始終好似三觀好似不合，講好多嘢佢都認為係你就算個人做咩嘢都冇咩用。咁實在冇咩好講啦。咁你不如一出世咁你就等死係咪先？你如果個人唔努力雖然話係命運已經寫定個人唔努力，咁你究竟生活嘅意義喺邊度咧？因為我係好多，因為我係人生係好多喺轉折上我係把握咗，所以我會認為即係假如你冇努力，
喺個機遇出嚟嗰時咧，你係真係把握唔到㗎。好簡單一件事，我嘅人生經歷啊，咁啊，我喺淘寶一開始嗰時咧，就嗰時仲喺大學啦，咁啊，我已經係開始做淘寶，即係喺淘寶仲未俾人知嘅時，我已經開始做淘寶。喺淘寶已經做到爛晒嗰時，我就已經唔做。喺股市炒窿前，我就喺股市賺到人生嘅第一桶金，從2萬嘅本金賺到20萬嘅人民幣。呢個的確係一種幸運，因為我覺得佢係一種幸運，所以我再都冇喺股市入邊有個投資，因為我覺得呢種幸運係不能夠複製嘅。咁但係如果我係冇呢個認識，我當時係根本冇可能話把握住呢個機會。所以好多時就係，你命運係的確係寫整定又好，不可改變又好。但係如果你冇一個認識，冇一個認知，你亦都唔知道點樣去把握嘅話咧，就算嗰桶金放喺你面前，你都係攞唔到。呢個係我觀點，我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咁啊，今日就講到呢度，係咁先，拜拜。